大家好啊！我今日咧就去咗樂富嘅格仔山啊。咁啊，而家咧就發覺咧，其實呢條路咧就係唔行得嘅。咁啊，所以大家警惕下，就大家等佢開翻嘅時候咧先好去。不過咧，佢未通行嘅時候咧都有另一番嘅風味嘅，因為封咗嘅時候咧就冇好多人去同你去爭住影相啊。咁啊，啲格仔山咧就係喺樂富廣場 A 區出口咧就行過去對面聯合道嗰邊咧就轉右。沿住呢個咧嘅聯合道咧，繼續向前行。咁咧話咁快咧，就見到塊牌咧喺左邊寫住咧就係樂富公園嘅，係啦。咁我哋咧見到呢塊牌嘅時候就轉左上去，咁啊上去格仔山嘅。咁啊轉咗之後咧就再轉左，其實右邊一條分岔路嘅，其實我哋都繼續 keep 住係轉左，跟住之後就好簡單，跟住繼續沿住條路直上向上行嘅。咁啊，沿住呢條路直行接近頂嘅時候咧，就我哋就靠轉右啊，因為左右分岔路咧就轉右，跟住之後咧就會見喺右邊少少嘅位置咧有少少梯級嘅。你望到喺左手邊嘅梯級嘅話咧，我哋呢條路咧就格仔山嘅環山小徑咧就係個入口喺呢個位置啦。咁呢個環山小徑入口咧，其實就好簡單嘅啫。咁啊，又有少少嘅欄杆啦，跟住之後有啲嘅維修梯啦。咁啊，呢啲都係行山人士已經係幫道門都幫你打開埋噶啦，你只需要繼續向前行就 OK 噶啦。咁啊，呢度咧其實之前咧啲樹木咧冇咁茂密嘅時候咧，就可以望晒九龍嘅大部分嘅景色噶嘛。嗱，而家我就快鏡咁行啦，因為呢條路咧其實都冇乜特別嘅。咁跟住之後咧，去完呢條環一路跟住咁樣行嘅話咧，行晒所有石屎之後咧，就轉右。就會向翻住呢一個嘅格仔山嘅方向行啊。咁跟住呢度咧，先至係戲肉嘅一部分嘅啫。嗱，呢度嘅戲肉咧就係點樣講咧？其實都有晒啲行山人士自己搭出嚟嘅樓梯仔噶啦，搭咗好多年噶啦。咁跟住咧，你沿住呢啲嘅樓梯仔咧，就行大概2分鐘左右啦。咁就係會去到嗰個嘅嗰支標啊。係啦，又唔知係咪叫標高柱，但唔係算標高柱，呢個係矮少少嘅標高柱嚟嘅。咁啊嗱，呢度咧就可以好快手咧就上到去頂噶啦。咁就係你會見得到啦，呢度有條左右都有條分岔路嘅。咁我哋咧就無謂咧就係沿住鐵絲網嘅左手邊係無謂啊。跟住之後咧就係會響右手邊咧係會有條路嘅。係啦，右手邊有條路，左邊咧其實係水管嚟嘅啫。我哋行右邊。咁都係要繼續上多幾級嘅樓梯仔啦。咁話咁快咧，其實咧都已經係去到頂噶啦。咁咧呢個咧樂富嗰個配水庫嘅休憩花園嚟嘅，左手邊就係。咁啊嗰個嘅格仔山嗰支標咧就係呢個位置啦，矮標嚟嘅。咁啊，上面咧，其實咧佢都有寫住咩測量噶啦。咁啊，俾大家睇下後邊啦。其實咧後邊嘅景色先係相當之咁優美嘅，10分鐘就行完樂富嘅配水庫休憩花園。跟住呢度咧就喺10分鐘真係到啦，好簡單嘅啫。咁如果咧你話格仔山咧，除咗呢支嘅標高柱可以望到嗰個九龍景之外咧，其實咧格仔山嘅特色咧就係嗰啲紅白嘅格仔啊。咁紅白格仔咧就係以前喺九龍啟德機場嘅時候咧，就係俾啲嘅飛機指示佢哋，其實差唔多就係轉彎、掟彎嘅用嘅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個格仔山嗰個用途咧，而家已經係純粹得個游翻出嚟，都係游翻俾你睇。其實有啲格仔嘅啫。咁呢條路咧，其實頭先咧所講啦，呢個咧就係去翻嗰個格仔山嘅環山小徑個位置啊。咁啊，而家咧，其實咧，佢嗰個環山小徑頭先所講啦，就因為路不通行啊，所以咧，大家咧就係可以我俾大家睇翻啦。嗱，呢個牌其實已經寫到明係禁止噶啦，不過前邊咧再加多塊牌，此路不通啊。跟住呢度咧，其實咧有個鐵絲網啦，鐵絲網咧其實咧有個窿仔，咁啊等啲人可以望一望嗰個嘅個格仔山嘅，又或者其實咧就喺左邊咧有條路小路落翻嚟嘅，咁呢條路比較危險少少啊，咁我無謂講啦。咁啊呢條路咧其實出翻嚟嘅時候咧已經係有個紅白格仔嘅位置啦。
咁啊上邊咧其實做緊一個大維修啦，咁啊而家咧其實上邊都係鋪晒鐵絲網噶啦，上邊係入唔到去嘅。咁啊，望翻九龍城全景啦，咁啊奈何咧，而家就呢個位咧，上去嘅時候咧，真係睇唔到噶啦。不過咧，我有少少嘅位置咧，就係上去啦。呢個位置即將裝維修緊，係啦，個鐵絲網就係咁樣嘅。咁啊，睇完個鐵絲網之後啦，跟住我就睇多次嗰個格仔，呢邊咧都係日久失修嘅格仔嚟嘅。咁啊，遲啲應該個公園咧而家裝修緊啦，裝修完之後咧，應該呢啲嘅紅白格仔咧，應該係會再油多一次嘅。咁呢度啲紅白格仔咧，其實咧佢經常都要油噶啦，好快脆咧就會甩色噶啦。呢個啲日曬雨淋之後，咁啊俾大家睇睇啦，呢個格仔山嘅呢一個呢一邊啦，咁其實已褪色嘅格仔紅色，你睇下甩色甩得幾犀利。上下都有嘅格仔，咁啊再望上邊啦，睇多次，跟住之後咧，我哋沿住呢條路咧就直行咧，其實就話你聽，其實此路不通嘅，即係咧你想喺睇其他啲 YouTuber 啲片咧，其實佢哋都可能會教你直行出翻嚟呢個位置，但係其實咧呢條片話翻俾你聽咧，其實係真係已經係此路不通啦，封晒噶啦，已經係最新係行唔到噶啦，一定要沿住嗰啲嘅維修梯咧就落翻去嘅，所以你見得到咧，我呢度都係原路嚟，就原路翻去某個位嘅啫，就唔使原路翻去格仔山個支標嘅。咁如果你要沿住去翻嗰個格仔山個支標咧，其實就真係好嘥時間嘅。咁我咧就係沿住另一邊就落山。咁呢個位置咧，其實咧啲嘅維修梯嘅。咁啊嗱，首先落一堂嘅維修梯，跟住之後咧落完一堂嘅維修梯之後咧，喺右手邊有個窿嘅，右手邊有個窿，跟住之後咧就沿住呢條嘅維修梯繼續落嘅時候咧落第二堂梯。跟住落第二堂梯之後咧，其實下邊咧就係九龍仔嗰個嘅網球場嚟嘅。咁其實咧我哋咧就呢個位就唔再直落啦，呢個位就轉左。係啦，嗱，右手邊其實有條樓梯嘅，千祈唔好落去啊！因為咧落咗去嘅時候咧，你就會沿住嗰個網球場側邊嚟行，行得好辛苦嘅。咁我咧就沿住呢個維修梯落咗兩堂之後咧，就繼續向前行，行到篤嘅時候咧，你就會見得到都係一個維修梯，但係呢個維修梯就開揚好多，就望晒九龍城全景嘅。我哋就係沿住呢堂樓梯直落。咁啊，你見得到點解我繼續拍呢啲咁嘅樓梯咧？其實話你聽，三堂樓梯就落到底噶啦。咁呢個就去翻九龍仔嘅。咁呢個嘅維修梯落翻嚟啦，跟住之後咧，其實左手邊咧有條路嘅，其實都好靚路嚟嘅，咁啊仲係石屎嚟添，仲有埋扶手欄杆，你話係咪好正先？咁啊，如果咧頭先所講啦，如果之前未你睇其他 YouTuber 嗰啲片咧，話其實可以行得到啦，其實都如果可行嘅話咧，遲啲維修完嘅話，應該可以行到嘅。咁但係而家啲近期應該就唔好再行啦。咁啊，而家沿住翻九龍仔咁樣一路落啦，跟住嗱九龍仔公園。跟住之後就轉左咧，就出翻去移民禮士道啦，即係九龍城一帶嘅。咁啊，轉咗出翻嚟啦，移民禮士道，跟住之後咧就向前行。今日見到東寶庭道嗰個牌咧就轉右嘅東寶庭道。咁啊，東寶庭道咧就係呢個位，其實就有間學校嘅民生書院啦。其實都好多啲九龍城嘅人都知道呢間都係間正嘅學校嚟噶啦，係啦。咁啊，俾大家望一望啦，係，嘥幾秒鐘。跟住咧就係沿住東寶庭道繼續向前行啦。咁啊呢度100週年嘅校慶啊，係啦。啱啱過咗，但我都冇去參觀佢個 Open Day 啊。跟住就轉左出翻去咧聯合道，聯合道咧就繼續向前行咧，就去翻個樂富嘅廣場嘅。咁啊差唔多完啦，多謝晒，拜拜。